Pinky，我今日遇到啲好正嘅嘢啊！我今日做咗條仔好正啊，6嚿腹肌手瓜起剪㗎。佢問我攞咗 contact，我哋今晚去玩啊！你有冇聽我講嘢㗎？do less，盡量拎走啲都盡量拎，同個身體一齊，唔好自己行先，你行個身體一齊行個身體一齊。你哋咁有興趣 Alexander Technique？咁有興趣？即係知道，即係你哋一定 set 啲問題嚟問我噶嘛。咁我見到Alexander Technique，搞到我都虛一虛啊。因為其實即係繼續 practice 嗰啲人真係花多幾，即係真係2年 full time，即係每一個朝頭早都係上堂，即係嗰啲咁樣一路追住。我就叫做真係放低咗。我都諗緊有冇一日係會pick up 翻。Anyway， 點解你咁有興趣嘅？反問啊！我係同佢哋一齊喺度傾，即係訪問你啦嘛。咁然後講咩好呢？咁自然就會好想係從教學，即係講教學，講 voice。然後我就諗下，其實真係要講 Alexander Technique，即係嗰一個要講係唔係喺你把口度講揾邊個講啊？喺香港。咁又冇咁勁，有啲真係Alexander Technique嘅老師嘅。唔喺香港咯，可能即係或者我唔認識咯，或者可能我認識呢樣嘢係 through 你嘛。係，同埋可能因為其實你可以話Alexander Technique其實佢可以 apply 喺好多唔同嘅層面啊。有啲就專注 for 運動員嘅，所以其實你頭先講話佢唔喐，又唔係嘅，佢其實係要你 aware 翻你點喐。咁有啲就係 for啲 musician 啊，即係彈琴啊、拉 violin， 因為佢哋嗰啲姿勢，其實都係關姿勢。我諗同埋佢有趣嘅地方就係咧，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喺公眾啦，或者係一啲唔係圈內唔認識演戲或者唔係舞台劇出生嘅人咧，其實佢哋對 voice 即係聲線嘅訓練咧係有種模糊噶嘛，即係有一種。你而家你講翻啦，你都講唔到噶嘛？係啊，講唔到，即係例如人哋問我voice 係學咩㗎？你係會行路啦，要瞓喺個地下，即係可能人哋會以為係咪同個聲帶有關係咧？即係咪練嗰啲講嘢嗰啲咬字啊？即係係咪呢啲啊？係咪講嘢大聲啲啊？即係，但係其實佢妙或者喺個戲劇入邊又好，一啲acting training 入邊 no matter 嗰個係 movement 又好 voice 又好 acting 又好，其實唔係一種咁，有時候我哋學緊嘅嘢唔係咁直線嘅。係啊，唔係我哋表演，即係如果你學即係好唔抵㗎，好唔抵嘅意思即係你學鋼琴啊，彈支曲嚟聽下啦。你學跳舞啊，跳一拍跳啲啦。即係但係你學戲劇啊？你試下表演喜怒哀樂啦，係啊，即係唔係咁係我唔係嗰種表演，as表演。我哋讀書嗰年咧好搞笑㗎，嗰陣時未有戲曲學院，我哋戲劇學院咧係有一個戲曲嘅老師，咁咧如果要表演咧，演戲劇學院嘅同學咧就係會表演彈子功。同埋表演一啲做手，即係個老師會幫我哋排一啲所謂打下翻啊、打下棍咁樣㗎。嗰種傳統中式嘢。因為嗰陣時通常咧每一年就會有一個event 啫，
就係會可能係俾啲官啊，俾啲外國人睇下，又佢哋會 travel 喎，佢哋有一年阿淑儀同埋阿小玲啊，好似佢哋見過戴安娜王妃㗎，因為有一年係香港回歸之前，佢哋去過英國做有個叫我仲記得個名叫 Hong Kong Heartbeat， 即係一個咁樣嘅 event。咁我哋啲代表呢個演藝界嘅同學仔一定有機會啦。係啊，佢哋去握個手嗰啲咁樣嘅，好威風㗎。咁所以嗰陣時，我哋演藝學院戲劇學院就係負責嗰啲打棍，而家冇啦，冇埋啦，又戲曲學院。係咯。所以咪係 musical 咪又係容易咯，容易揾到一啲叫做折子戲啊，即係唱歌啊，即係會感覺到你有技巧啊，即係嗰啲。但係最吊詭嘅就係，如果你學 acting，suppose 佢哋應該係磨到你見唔到個技巧，嗰個先至係高噶嘛。係啊，所以我教書嘅，即係我學緊 voice 嘅時候，我都好記得老師都有一個講法，就係一個最好嘅 voice 就係你唔會知道佢喺度嘅 voice。即係如果你一個演出啊，如果你喺度聽到佢哇你把聲好靚啊！呢個但係有時又會接受呢啲你佢真係字正腔圓啊！即係佢哋都係想揾緊啲方式，但係其實應該唔止於咯。我梗係唔係驚一定係字正腔圓，同埋有一個所謂靚聲可以好多個角度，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協助緊成件事咯。而其實所謂嘅演技嘅 movement 其實都係 under 一個大嘅 umbrella 叫做 acting 啫嘛。就算 acting as in acting， 其實都唔係有一啲咩方法啊，只係 inspire 你哋點樣去喐你哋，即係嗰個諗法點樣去 equip 你哋有某一種能力啫嘛。係啊。所以其實都係 under， 所有嘢都係 under 一個大嘅 umbrella， 嗰樣嘢就叫演技，但係嗰個演技其實係冇技嘅。係啊，所以其實係好難。係啊，冇單一嘅技啦，你可以話。係啊，即係有 craftsmanship，但係唔係嗰一種咯。去到一個好 fundamental、好 basic 嘅位咁樣，咁仔細咁樣去感受呢樣嘢，就會覺得好穩陣咯，即係好似個地基打得已經好穩固啦，就覺得之後做所有嘢咧，都有種安全感。但係有趣嘅地方係，亦都有人會調翻轉睇咁。對於好多人嚟講，嗰樣嘢好虛嘅，好煩咯。係啊，我哋啱啱學嗰陣時都唔知咩嚟啦，講真，即係教一個月我都唔知咩嚟。一個月都未開聲，仲 send surprise 緊，即係冇個概念。因為佢唔係捉住一樣嘢啊，但係其實我哋現代人係成日覺得需要有一樣嘢好實際地捉住，佢令到你學完之後，你會講得出我知啦，即係佢好似 guarantee 你有乜嘢可以。我有啲嘢攞住啊，我知啦，你可以講得到一句我知啦。但係其實喺呢度學習 ，no matter 陳淑儀又好，小小老師又好，佢冇嘢俾你捉住嘅，你冇得講一句我知啦。我知點做啦，我知啦。哇！所以佢有一種神秘感喺入邊啊！一講到去 acting 嘅 training， 佢唔係咁單一啦。佢唔係即係例如講 voice， 佢又唔係咁直線喺度train 佢啊把聲，即係唔係呢種。大聲啲！即係我哋學嘅時候係要講骨頭㗎嘛。我諗啲人，我諗公眾係會好你學聲音關骨頭咩事啊？關肌肉咩事啊？但係我哋學嘅時候就係要學，我哋要瞓喺個地下度。我仲好記得，即係啱啱咪你一行入嚟，你就見到我瞓咗喺度啦。咁其實我頭先一瞓喺度嘅時候咧，就有啲 memory 翻嚟啦。即係嗰陣時仲喺演藝學院讀緊書嘅時候。我哋要喺個 locker 度攞幾本書上嚟，然後就全班同學咧，你一入嚟之前咧，我哋就已經要瞓晒喺個地下度啦，做緊 semi surprise。我仲好記得咧，嗰陣時候咧做 semi surprise咧，我手踭成日都痛㗎，呢度，唔知點解，即係你就咁瞓喺個地下度啫嘛。咁然後亦都有記得一啲畫面，就係啲同學就咁瞓喺度啫。係會有啲身體嘅顫動，係啊顫動，我記得你都有講過，即係喺度成個人喺度 shake，
係啊，我記得你都有講過佢呢個係一個好，你都好印象深刻嘅。係啊，好，因為其實我咪頭先講，你唔需要調整啊，你擺喺佢度，佢自己就調整㗎啦。即係其實所有嗰啲震啊、跳啊，係你控制唔到啲嘢，即係所謂嗰啲下意識嘅動作咧，其實個身體就係幫你喺度調整緊，which is 你都未必知係咩嚟㗎。但係你要俾佢發生咯。但係因為我哋人咧好慣於控制啊，尤其是你好 proper 咁要面對人嘅時候，所以其實你可以話點解叫做通靈咧？就係嗰個空間係你自己嘅，但係唔係完全 relaxation。因為 relaxation 你就係覺得係咩都唔使諗，唔係，而係你要喺度觀照翻係有啲乜嘢發生緊。即係其實我成日形容就好似條橡筋整到好實，你一鬆咗佢咪喺度震。咁因為我都有個咁嘅經驗，嗰陣時我讀書嘅時候，我就行翻學啦。咁我訓練 Asana technique 嗰個semi supine，嗰隻腳猛咁喺度震，喐停唔到。個老師話唔使驚，唔好驚。佢自己要 unwind，因為我直情係好耐冇試過咁樣行法啦。我嗰陣時瞓覺係會夜晚抽筋醒嘅，因為喺香港又教咗書一段時間，又有車，又搭車，唔會咁樣行法噶嘛。咁跟住就乜都冇做，淨係真係就咁瞓喺度，佢就可以即係唔使捽嘢，因為我哋一痛，通常就捽嘢啊咁樣。咁我當時又年輕啲啦，就點樣都可能有時有啲。而家話要捽下油都係嘅，都需要。跟住我哋諗，而家老咗真係要捽下油。咁但係嗰陣時真係就咁瞓喺度，用你自己同佢調整啊，佢已經唔痛啦。所謂嗰個唔痛係佢已經 realize 到呢種痛，你唔使驚佢，係因為你咁耐冇喐。然後你行嘅時候，咪再注視翻佢咯，同埋你咪需要休息咯。所以嗰個震係一個咩原理啊？即係佢自己喺度震係。佢需要 release 啊。佢其實 tense 咗好耐，你一放鬆佢，佢咪自己喐咯。所以呢一個動作係你最 easy 去令到你嘅肌肉放鬆，係咪可以咁講？可以咁樣講，你應該話可以令你成個身體去到一個最自然去 balance 嘅位置。佢唔係唔用力，放鬆就會攤晒喺度啦嘛。但係佢咁樣動起隻腳，又咁樣揞住咧，其實你係要有某一種力度嚟 sustain 住呢個位置。其實嗰種力度就係其實啱啱好，就係佢嗰個部分就負責翻嗰部分咯。但係最大部分個地下幫你負責晒嘛。咁所以其實嗰隻你可以我就形容最寬闊、最自然，身體最自然，唔係最 relax。但係你覺得唔舒服嘅。有時可能會係最自然平衡嘅位置，揾翻個平衡通靈啊嘛，就係通翻去咯，即係揾翻最平衡嘅位置。你會覺得哇條腰又唔舒服，條咩？跟住你就要 realize，咦？你做過啲咩嚟令佢唔舒服啊？究竟原來其實你已經企咗成日啦，坐咗或者就算坐咗成日，咁佢痛係正常嘅喎。但係你一瞓覺咧，你直情係自己 shut down，又真係完全有個身體啊嘛。但係而家我哋就嘗試去用個意識同下意識溝通，嘗試，因為我哋 acting 又好 voice 又好，成日想揾到個狀態就係鬆開先，即係叫佢唔好緊張嘛，唔好緊張咪即係鬆開先。一緊張乜都做唔到嘛，成日要揾翻嗰個鬆開嘅狀態。voice 就更加自然啦。你唔鬆開點吸氣呢？所以其實就係點樣去用翻個意識去調整翻個下意識，去揾翻一個容易鬆開嘅狀態。因為所有壞嘅習慣由下意識嚟㗎嘛，所以就要用翻個意識去尋找翻個下意識去調整。咁所以喺呢一個咁所謂咁自然平衡嘅位置呢，你個身體就好容易感覺到嗰啲唔舒服，嗰啲唔舒服就係由你嗰啲可能一啲不必要嘅習慣累積嘅一啲 tension， 喺個觀察度就慢慢等佢鬆開。咁其實所謂瞓咗喺度，其實佢已經 exercise 緊咯。即係譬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可能手踭痛唔係淨係個手踭事嘅。咁可能個背脊，
其實你已經聽濕咗，跟住你又要揾下個位置咁樣，咁你佢痛其實係一種 signal 嚟噶嘛，一種 signal 話俾你聽佢喺度，可能平時你唔覺佢喺度咯。即係其實有好多傾偈，俾你傾偈嘅切入點都係個痛咯。你痛你先會留意，哎呀我食咗飯未啊？有時有啲人胃痛，我頭痛，飲咗水未啊？或者係咪太攰啊？成日都係用痛嚟提醒你噶啦。而人係最容易記得個痛噶嘛。你記得佢得罪你嘅事多過令你開心嘅事噶嘛？係咪啊？係啊係啊，即係呢個人嘅本性嚟噶咯。係啊。所所以我亦都好有時上過我堂就知，唔準講好舒服。可唔可以用？我唔係唔準講好舒服，可唔可以仲有另一啲字嚟形容下？係唔係？因為嗰啲字好容易成為指令，而指令呢，某程度上你係未經消化嘅。可唔可以講多啲？點坐直啲啊！即係咩叫坐直啲啊？你個身體做緊啲乜嘢？可以直嘅咩？即係跟住你就要問呢啲乜唔合？咁有時就咪會過直咯。但我覺得我發現人係中意指令嘅。所以我嗰陣時中意 Alexander 呢，就係因為佢 challenge 緊一啲指令啊。個老師有一堂我最記得嘅，佢就係玩緊。我哋成日會有一啲 terms， 一定要有指令嘅，有時有確實。譬如條 spine 有幾多，跟住我哋試下今堂唔好講條 spine， 我哋俾另一個名佢啊。點解嘅？因為就係要 break 嗰種你以為講咗就知，因為我哋好以為好熟啦，但係其實你俾咗另一個名佢嘅時候，你要重新認識佢啊，或者俾另一啲聲佢啊，唔係叫 spine 叫 glue 啊，你個 glue 去咗邊啊？嗰條 glue 咁你就會容易去你就會容易去拆一拆翻，我知啦，佢條 spine 咪喺嗰度咯咁樣。所以呢個係好好嘅藉口，令我成日唔記得啲學生啲名，重新認識你，俾我結入一個機會，重新認識你啊！所以好搞笑，我估好多學生都會有同感嘅，就係上你嘅 voice 堂呢，係有一種好有一種緣喺入邊嘅，即係嗰啲嗰種。因為你好似你想去學習一樣嘢嘅時候呢，你好慣性呢，你會想得到一個指令㗎嘛，你會覺得咁樣學習呢係會容易啲得到一樣嘢，但係上你個堂呢，就嗰樣嘢呢係冇㗎，好似全部嘢都係冇㗎。你話啊？你講俾我聽，但係又想，跟住又成日問問題喎。然後咧，好容易咧會去咗呢一種，即係我自己都會好容易聽完之後就會有一種然後就會有一種好靜啦個心，然後就可以好似可以 stay 喺你嘅一個想法入邊 stay 一陣間，輪下先 taste 下你講嗰樣嘢先，咁樣有呢種得意，即係例如。你話聲音係靈魂嘅肌肉，呢個真係好正嘅，唔係我講㗎，係邊個講？唔記得講做功課添，次次講出嚟都唔記得講，只係講到個 back story， 就係以前打仗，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外國嘅聲音老師，佢就係教唱歌嘅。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佢當兵，咁佢就好有印象。當一啲士兵真係喺個戰場度，佢走唔到，即係佢真係臨死嘅時候，佢淨係得返把聲，嗰個聲音令佢感覺到佢嘅靈魂啊。咁佢就好大 inspiration， 就講咗句：聲音就係靈魂嘅肌肉。因為眼係靈魂之窗嘛，咁聲音係靈魂嘅肌肉，我又覺得嗰一句亦都令我覺得好係嘅，就係我哋嘅氣息嘛。你有氣息，
就係正如你生存緊，而其實聲音就係一個氣息㗎嘛。而係喺你真係最 deep down 身體裏面最 deep down 嘅部分啊。佢最裏邊㗎啦。你諗下，連嗰啲血液都係包住啲空氣嘅，你嘅樣嘅。所以最好嘅形容咪係嗰個靈魂咯。佢好似係一啖氣嚟嘅咯。而其實又係好實在喎嗰樣嘢，因為個靈魂唔係淨係你好似好飄好無形，但係其實就係你嘅諗法咯。你嘅 belief 咯。而我哋講出一日有語言嘅時候，嗰啲咪係你嘅諗法咯。係你喺入邊度嚟嘅。係啊，嗰個你嘅想像咯。利安德塔人啊，佢哋嘅喉頭咧位置比較高，因為可能佢哋嘅咽部比較短啊，咁所以咧電腦模擬顯示咧佢哋係無法產生清晰穩定嘅 R、E、O 呢3個語音嘅。但係現代人即係我哋呢啲現代嘅智人咧，我哋嘅喉頭喺嬰兒期咧會下降，形成咗一個直覺雙管嘅聲腔，係令到我哋喺表達上多咗語言嘅運用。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我哋好容易近親。説明咗嘅就係語言能力嘅發展係建立喺犧牲部分原始進食或者呼吸安全性嘅基礎上面。但係點解？所以食飯就唔好講嘢。所以食不言寢不語。係啦，所以就食不言寢不語。咦，原來人類嘅進化係越嚟越幫你表達得好，即係話你要生存喺個演化嘅，因為佢演化一定係對你生存有幫助嘅，佢先至會嗰樣嘢越嚟越擴張或者進步，你先至會越嚟越能夠講到，即係話佢幫助緊我哋生存。所以有時覺得我好勁咁樣，點解你咁快睇到嗰係咁樣？咁嗰聽嘅唔係淨係聽佢本身個同學嗰個聲音嘅質地咁簡單咯，而係聽有啲咩阻住佢。即係所以其實要通到把聲音呢，就係要通條氣，然後聽嘅時候呢，就係要聽佢通唔通咯。你講嘅有咩阻住佢？你係講思想上兩樣，思想同埋身體。即係有啲咧，你聽到嗰啲聲咧，就你聽成個好中意啲學生好中意我呢個表演環節嘅，喺度扮嗰啲 block 嗰啲聲。有得時候得㗎，即係你會知道，佢淨係用咗某一部分咯。咁身體上面咪 block 咗佢。首先，所以一定要鬆個身體咯。然後最難解嘅就係嗰個你嘅觀念，你嘅 mindset 點樣 set 住你咯。即係咪可以理解為例如？我覺得咁樣講嘢就好 cute 啦，因為女仔要咁講嘢噶嘛。係啦，即係俾呢一個人形象或者印象，係啦，即係俾呢一個覺得靚咩，所以就會成日 challenge 咩叫靚聲。唔該，我想要杯茶。做咩？等咗好耐啦，唔夠膽入嚟啊！唔夠膽入嚟啊！佢真係誠意拳一拳咁樣，真係沖一 set 茶。哇！多謝你啊！我幫你收翻。好啊，唔該晒你啊！誒呢個可以留翻喺度先，再少少。係唔該晒。呢啲垃圾可唔可以執走佢？呢個少少係呢個呢啲唔使執走，啲紙嗰啲可以留翻低。好，辛苦你啦！好，唔該晒。哇，好香喎！你呢個茶係啊，薄荷茶啊，擺喺邊度冇咁撞？哎呀，我有冇喐到嘢啊？OK。哇！仲有呢啲杯喎，好出色啊！唔怪之搞咁耐啦。拎翻阿 Chip and Dale 入嚟先。而其實係一個感覺嚟嘅咯，係一個感嚟㗎。即係就算我聽學生嘅聲音，所謂係唔係咧？我哋唔會話靚唔靚咯。係一個感嚟嘅。而其實聲音又係其實係你嘅形象嘅一部分啊嘛，所以頭先你話，我咁樣啫，就代表我好 Q 同埋好溫柔，我好女仔啦。而呢一個 idea 係喺外界而嚟噶嘛。咁我哋成日有時都會想迎合呢個外界，同埋迎合某一啲標準嘛。你係話指令就係迎合某一啲標準，咁你就會好容易忘記你本身係唔係先。
係唔係啲乜嘢？係唔係就係得呢啲聲？嗯係唔係女性就係要咁樣？你係咪真係信？即係你就要問呢啲好多呢啲問題咯。同埋你本身個聲，如果真係個聲底唔係嘅，你要夾硬去到嗰一種聲音，唔係唔得，跟住你咪會受傷咯。所以係咪你而家會聽得到一個人講嘢嘅時候，你會聽得到嗰個人呢把聲係咪佢嘅 original voice 咁嘅意思啊？或者唔好叫做 original voice， 聽到佢有冇會唔會特別多嘅 blockage？即係有冇嘢阻咗佢？即係唔好淨係話具體啲嚟講，呢個人成日咁樣講嘢啊，咁我哋有時就會用一啲方法，或者用翻某一啲部分去慢慢拆咗佢。即係可能多咗好多鼻音喎。咁於是乎你要認識翻咩叫鼻音先，你要認識翻自己個身體先，然後就你嘗試去調整佢啊。其實係好難嘅，我發現即係唔容易㗎。因為其實你如果我要改善我身體嘅一啲嘢，我可以望住塊鏡㗎嘛。但係有時候我係聽翻自己把聲音係好困難嘅。係啊，因為你冇得咁樣聽㗎嘛，所以咪係又係要練習咯。即係會懵㗎，同埋因為你諗下，你由2歲開始就係咁講嘢㗎咯喎。係啊。要 unwind 翻嗰一個 tension， 你真係要不斷去觀察，即係唔係淨係上堂啊？係嗰種自己望自己嗰種觀察，嗰種窺探，自己都要窺探，因為佢其實講説話全部都係下意識嘅動作嚟，呢啲全部都係下意識嘅動作嚟。你係要裝自己嘅。咦？點解我咁講嘢？哇！我真係衰嘅喎，我咁樣講就係咁樣講嘢㗎啦。即係然後你就要捉到你自己嘅時候就原來佢真係咁。咁於是乎佢先 realize， 所以其實嗰調整咧唔係嗰一刻調整咯，所以我嗰個話唔好調整嘅，你唔好以為咁樣就調整咗啊，而係其實你要慢慢觀察，慢慢認識佢。係。而其實呢一件事係畢生。係啊，真係。係啊 ，long 係一個 life 咁長嘅 practice 嚟嘅。係啊，真係。因為我記得以前讀書嘅時候咧，我有寒背呢個問題噶嘛。跟住咧咁就會覺得自己咧嗰個改善咧係想自己咁樣，咁樣開機咁嘛。係啦，咁然後嗰陣時候咧，你又同我講我唔記得咗，係總之係你有同我講係個 sit bone，係個坐骨，唔係諗呢度，係我唔記得咗，係總之諗其他地方嘅。跟住好似亦都有同我類似，即係中咗一個想法俾我，就係嗰件事我唔係要咁樣去改善嘅，而係不停咁樣去觀察自己，但係又唔係一種咁嘅調整。然後而家40歲，其實我都未改善到嘅，但係我係覺得個身體呢，即係人哋講翻俾我知嘅。佢嗰陣時候可能10幾年前認識我嗰個姿勢，嗰種嗰個頭咁樣成日好中意咁樣突出嚟，同而家佢話其實你已經好大分別。但係其實我唔會知道自己嗰一種轉變呢，唔係其實嗰個唔係一晚，唔係一個月，唔係一年嘅，係好細微咁。佢慢慢有一啲嘢，啱啱你所講嘅身體啦，aware 個身體啦，同埋係個 mind。但係好得意嘅係，其實跟住呢，拆咗一啲嘢之後呢，你嘅人生繼續行落去呢，你係會 build 咗一啲嘢，然後你又要拆翻其他嘢。所以係畢生又係中國人嘅講法咯，嗰啲智慧啊，其實好多我哋都隱藏咗啲智慧，要破㗎嘛。不停咁破立啊嘛。其實喺我哋嘅認知嘅，我哋嘅傳統裏邊都有呢一個 ideas 嘅啦，一定要破咗佢先㗎嘛。嗰個同埋係㗎，即係你咁樣講都令我諗起，譬如我個腸有事咧，都會令我有一段時間，我覺得未知道真係發生咩事嘅，但係知道係腸胃嘅。
就係因為我其實成日有注視呢一啲位置噶嘛，跟住會唔會係過分注視咧？即係因為我哋成日要 going down， 即係揾下邊，即係我都會有呢一種 frustration，會唔會過咗咧？多咗咧？咁跟住收尾而家發覺唔係多咗，又未必係多咗，但係亦都會就係你講過，就係因為有一啲事發生咗，你個身體出咗一啲事，更加會加速咗你去看顧佢，或者再去發掘下、研究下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咯。我最近唔係最近嘅，即係其實一路觀察個社會啦、嗰個世界啦，或者觀察啲學生啦，我係有發現越嚟越驚講嘢。啱啱如果你講聲音係靈魂嘅肌肉，因為佢其實係喺度聽緊你嘅思想啦，聽緊你嘅 beliefs 啦。我成日都會發現一種聲音，就係嗰種聲音就係你同我講嘢，但係其實你想唔想我聽到你講嘢㗎？即係例如我去上瑜伽堂，咁你作為一個老師，你俾你教我做一個動作嘅時候，你係應該想我聽到㗎，係咪啊？但係我係有一種，咦？你做咩？你講上呢個呼吸，即係我就會，咦？你想唔想我聽到？而我發現越嚟越容易，我容易 catch 到，而家越嚟越好似唔想表達自己。我覺得人類有趣嘅地方係越嚟越唔能夠用呢度嚟表達，越嚟越唔係用呢度，唔想用呢度嚟表達。如果講我教書，就係我越嚟越明顯見到啲學生講唔到嘢。但係你都其實有趣嘅地方就係你都從佢嘅身體見到佢嘅有啲棘嘅，入邊啲嘢棘住啊。嗰個人嗰個身體係呢種後生仔喎，可能廿歲頭。單手。所以咧，而家教書咧係有一種有少少似喺度做緊 therapy 工作咁。即係你好似成日都要，佢有啲嘢棘住佢，棘到連做一個正常人都有困難嘅時候，你就要好似喂點啊！你好難教你做戲啫。首先你要通咗佢嗰個位。多謝 social media 咯，因為而家嗰個世界係發表多過係溝通啊嘛。因為就係我咪話有翻個距離。觀察翻，我又更加大對比啦。因為我哋嗰個年代係有乜嘢都冇科技，好似我而家做啲 table work 嘅時候，我都話我哋真係要多謝，要善用。譬如做一啲 research 嗰陣時，我哋學生嘅年代係真係要跑去圖書館同人鬥快借書，然後俾人借咗之後。我都繼續留名排隊，然後再跑去另一間圖書館。而家係Google 或者Siri 係咪啊？Siri 就即刻答你，字都唔使寫。咁所以同人溝通其實係而家嘅科技變相地拎走咗呢一種所謂麻煩啊。同埋我會覺得而家普遍係好驚俾人 judge 咯。而你一講嘢就會即刻係啊，所以佢發表咯，佢又有得改下，咁亦都可能會睇佢個好處同埋唔好處嘅。你 realize 到佢嗰個要有又係 reflection，你要知道點樣用咯，唔好俾佢用翻轉頭。而家因為好多人俾佢用翻轉頭，我覺得嗰個話係咪真係講俾人聽？係㗎。咁你覺唔覺㗎？即係喺你嘅教學入邊，你覺唔覺得學生係越嚟越怕講嘢㗎？有，同埋不過我哋入嚟又成日逼佢哋講一講，而其實又有趣㗎嘛。佢哋又係呢個又係好點講呢？個講法就係佢哋又覺得講咗就得㗎啦，但係其實講
只係一個開始啫嘛。嗯你唔講，我點知呢？嗯而知嘅時候，佢就即刻想跳去解決，嗯或者我講咗，你就要照我嚟做，即係冇咗。我會形容為唔敢溝通啊，因為一溝通就要作調整，就要作自己嘅衝擊。嗯我諗冇乜人想嘅，嗯個個都想安住。嗯所謂佢嘅安住，你唔好搞我。嗯但係我哋我夠膽講，包括個地字就係，我哋就係想喐。個喐嘅意思即係話個世界喺度喐緊啊，啲時間喺度喐緊，點解我哋唔喐啊？嗯但係一喐，其實你就要有風險㗎啦嘛，即係嗰個安全感咯，嗯嗰個驚咯，嗯或者其實恐懼咯，其實都係最終都係好驚，好驚人點睇到自己。但係我哋就最猛陣啊嘛，因為你係入嚟讀表演藝術，咁你就係想俾人見到，你做咩唔點解連咁樣都唔衝破？咁你嚟讀戲劇藝術、讀表演藝術嚟做乜嘢呢？嗯，但係而家係真係越嚟越驚，越嚟好吊詭嘅。你又要嚟學，但係你又會驚，然後就開始冇。其實佢又調翻轉，又會好似好想攞啲嘢嚟遮住自己，但可能其實個心底入邊都好渴望。係啊，我諗某一種嘅恐懼咯，有啲好多時係自製嘅恐懼咯。咁當然外界就一定有恐懼㗎啦，又驚冇飯食，又驚啲又驚路咁。但係你要揾到嗰種對自己嘅信心，可能亦都係冇對自己冇嗰個信心咯。所以其實就係、有時而家咪會做多啲，其實已經有啦。即係好似我如果你講開話，我離開咗2年，呢1年翻嚟，我就好大感覺。可能我去到英國，其實我都係自己匿埋喺屋企，好少接觸人群。翻到嚟接觸翻多啲人群。我諗全世界都有個傾向，好驚啊，好驚失去啊。因為我哋係一個你可以話真係係一個科技，係一個充裕嘅世界。但係經過咗 Covid 之後，所有嘢 drop 啊，好似乜都冇晒。原來會蝕錢㗎，有啲嘢個個都好驚啊！即係喺香港就更加覺啦，個個都又話：哎呀，冇晒錢啦！你睇下幾蕭條啊嗰啲，跟住，但係你都仲有餐飯食啊！你真係都唔使下下食鮑魚㗎。同埋鮑魚其實都冇乜益啫，因為我食唔到啦而家。即係咪你其實係咪一個好好嘅時間去 reflect 一下，其實生活係啲咩呢？係咪需要呢啲嘢呢？個個都話啦，錢個個都要需要啦。跟住你就咁你哋班友講得咁清高，唔好收學費嚟教書啊！我都想，跟住即係，但係其實係點樣為之滿足咯？即係需要嘅，即係需要收入嘅，需要工作嘅，但係其實都係有數得計啫。咁有啲你中意呢多啲，你咪喺邊呢度咪慳啲咯。唔使咁樣嚇自己法嘅，即係同埋其實有啲嘢都掌握唔到，只係喺你自己手裏邊㗎啦。講個意思即係話你都冇得俾佢操控嘅，但係其實好多而家成日俾翻個金錢操控啊嘛。跟住個股市冧啦，股市冧，其實我哋都唔知係咩嚟嘅，我哋係講搞笑啫，即係我哋呢班人。但係有啲人真係講緊股市冧噶嘛，對佢哋嘅影響。但係其實間唔時，即係我都係唔識㗎啦。但係佢間唔時都係諗一諗咁㗎咯，即係呢個係好似必然嘅定律嚟㗎啦，破同埋立啊嘛。係咯。咁於是乎有趁低吸納嗰啲都成日聽㗎啦，啲四字詞語，但係我唔知咩嚟㗎。所以其實係個心咯。好，而家我覺得成個世界都係好擔心咯。即係就算你都常去一啲西方國家啦，所以咪會有啲極端主義出現咯。去保護翻自己嘅嘢。呢啲情況係睇得令人心酸嘅，但係又覺得呢啲係人性咯。咁所以我哋更加需要去追
追求一種平衡或者一種安住咯，真正嘅安住咯。咁我又覺得我哋好幸福嘅，戲劇裏邊其實成日都有時會提翻我哋要揾翻個人啊，照顧翻個人先啊。其餘啲嘢可以多可以少㗎，即係嗰啲核突啲講嗰啲藝術中嘅咩真善美嗰啲啦。不過好唔容易，即係有時候間唔時咧都會咁樣提一提自己嘅，即係當覺得好恐慌，其實嗰啲恐慌都唔係啲咩大事件，即係我哋而家身處嗰個環境又唔係打仗，又唔係，可能只係哎呀今個月揾少咗錢，即然後可能佢已經 trigger 你一種不安。嚟緊將來係點㗎？嚟緊下年會係點㗎？然後有時候咧都真係要咁樣拉翻自己，拉一拉，問一問翻自己，喂，咪住先，其實我都仲有個瓦遮頭，我都仲有飯食，每一日都，我都仲可以咁樣打扮自己每一日。其實紅唇係啦，仲有魚錢抹唇膏咁樣。其實我 worry 嗰啲係乜嘢咧？係啦。然後都會問翻，其實生活係咩啦？問翻到最後，其實我好啦，就算我好豐盛啦，如果其實到最後我想要咩？其實到最後我發現我想要嘅嘢，其實都係我而家有嘅嘢，有嘅嘢喎。但係好難嘅就係個世界係啊，佢好大聲啊，好難，或者身邊好少人同你一齊都係。有呢一種唔好咁容易動搖，唔好咁容易驚。係啦，因為大家一齊驚緊嘛，就會好容易大家都驚，好似我都要驚埋一份咁樣咧。係，好似唔驚就唔係呢度嘅人咁喎，即係有少少咁樣嘅。係啊，會啊。不過通常係嘅腎嘅能力係高啲嘅，即係腎嘅傳染能力係高過感激啊、感恩啊，做咩返教會啦咁嗰啲啫。唔係，所以嗱，我都要講下我嘅感恩，就係我感恩有呢個地方咯。即係其實嗰個地方，呢個地方係咩地方？呢個地方就係你成立嘅，你同陳淑儀成立嘅原劇場啦。咁我係好感恩，我係喺呢個空間、呢個地方度一齊工作、一齊創作、一齊成長。因為呢，我諗我感激嘅就係，其實到最後都係人咯，即係唔係真係有啲台凳啊，唔係呢啲，唔係呢個單位啊，係啦，咁簡單，唔係咁簡單，係有一班人。你哋培育咗出嚟一班人又好，或者係即係總之就好似志同道合聚集咗一班人，而每一次我行入嚟呢個空間呢，我都覺得好舒服嘅，即係嗰種舒服係有一種有少少俾個 space， 就係我唔使諗一諗個世界住，即係我喺呢度好自由咁樣去 explore 我想 explore 嘅嘢，或者一齊問緊一啲問題，生活又好，戲劇又好，係咁樣講，我哋其實都多謝，都係嗰啲咩前人種樹嗰啲啦。咁譬如呢個原劇場，一開始就係其實由團劇團何偉龍，佢有呢個理念，咁佢係超級熱愛戲劇啦。咁我同Mr. Chan， 咁 Mr. Chan 咁係佢嘅大弟子啦。Mr. Chan 都陳淑儀都係甘拜下風嘅，佢話唔得㗎，我冇佢咁癲㗎。佢嗰陣時真係連樓都按埋啊，即係成傾家蕩產咁樣去搞戲劇，我哋唔得㗎咁，我哋唔得㗎。咁我又覺得係嘅，係需要平衡嘅，即係亦都唔需要咁樣，唔需要咁樣之餘就其實可以有另一種方法去平衡㗎。咁因為其實如果覺得戲劇咁正，如果有班人都覺得咁正嘅話，咪一齊維係咯。但係我都即係我哋都係既得利益者，即係前人都係有前人種落去嘅。咁咪同阿 Mr. Chan 嗰陣，唔好浪費咗肥佬，我哋叫肥佬係咪咯？build up 咗嘅嘢喎，睇下
你覺得值唔值得搞落去？搞，咁所以就繼續延續落去咯。我覺得係需要 acknowledge 嘅，即係有時會覺得好老土，次次都講，但係我覺得係需要 acknowledge，因為其實真係老土啲講，冇佢喺度開山，或者冇佢夠膽死，咁我哋唔會有機會再延續咯。咁而其實一路行落去，亦都即係嗰個要行出嚟嘅，我覺得。即係佢有咁嘅理念，但係都要大家係咪真係想？而好似你話我爆講翻少少個核爆原因就係行咗咁多年，其實我哋都需要再唔係話行咗得啦，有10年10週年紀念，唔係呢啲，其實應該跟住應該可以仲有啲乜嘢啊？因為個世界在變噶嘛。如果我哋呢班人仲係熱愛戲劇，即係再推翻就係大家其實唔係為咗邊個，係為咗戲劇啫嘛。肥佬做咩啫？唔係最終佢咪又走咗，剩低係咩？咪又戲劇咁啊！大家咪追住個戲劇咯。個 belief 即係大家所謂志同道合個志喺邊？咁所以其實嗰個繼續一齊肯行落去，嗰樣嘢都係需要接受挑戰咯。而其實嗰個亦都係動力，令我哋點樣再生存落去咯。我又講下少少嗰個核爆啊。好啊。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即係我話呢一個地方，我好感恩有呢個地方，就係佢有一個空間俾我哋核爆。喂，係真嘅，即係其實我哋而家生活得好小心，即係喺個社會入邊，有時候係可以鬧交。我自己覺得，即係嗰個鬧交係講緊，其實如果你夠 trust， 即係一班人、一班朋友又好，一個團體又好。其實有時候我哋夠 trust 咧，就係知道我哋可以鬧交，鬧完交咧，我哋可以繼續行嘅，即係唔係鬧完咧就決裂，跟住咧冇 friend 做，即係可以容許我哋有 up and down， 有一啲嬲嘅時候，有 frustration， 係啊，真係唔係世界和平，人人有愛嗰啲係口號嚟嘅啫，係咯，或者一個追求嚟嘅咯，係啊，而係追求，但係要達至嗰個狀態係要不斷接受磨練㗎，所以嗰樣嘢我會叫做世界和平同埋人人有愛，嗰樣嘢叫天堂啊，after life，即係我嘅 belief 咧，可能係因為，或者我有時候嚮往，有啲時候有一個咁嘅 space， 即係當然我都和平，我都希望得到咯。即係但係有時候我對住屋企人，我都唔想自己下下都要咁有禮貌嘅。即係我自己啊，即係我會想嗰種 close 係容許到，即係例如我都會同屋企人鬧交啦，都會鬧佢啦，可唔可以讚我？即係都會啦，唔好再話我好大壓力啊！即係都會啦，係啊。所以都有好多謝，都好多謝史詩老師嚟嘅。我又好多謝你嘅，哇！好多謝，成日我都話冇你哋冇我噶嘛，即係冇求使乜功績咁咧。好啦，飲杯啦。好，多謝，多謝，多謝。好似完得幾好啊，係咪啊？佢即刻剪緊啦，係咪？即刻剪緊啊！係咪啊？差唔多。佢 cut